我而家喺 Markham Unionville 國會議員 Michael Ma Office 大樓嘅門口，呢度有一個要求佢辭職嘅集會。雖然我唔係住喺安省，佢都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市民，但係我覺得唔可以眼白白睇住一個政客公然出賣選民。The Liberals do not believe in productive economy that works for hardworking Canadians. 佢當選做保守黨 MP 之後，明明一直都仲喺度鬧緊自由黨政府。跳槽之前9日，佢喺國會鬧得好狠，話自由黨係用移民同埋臨時外勞去推高樓價租金、壓低工資，形容呢個係近乎現代嘅奴隸制度。又話只有保守黨先係真正關心民眾嘅負擔能力。喺跳槽之前1個月，佢喺國會批評自由黨偏幫罪犯，要求政府撤銷 C5 同埋 C75 兩條法案。佢唔係改變諗法咁簡單啊！佢係反口，佢係背信，佢係當選民冇到。其實我哋唔需要爭辯究竟選民當時投票係投俾個黨啊，定係投俾個人。因為有一樣嘢好清楚，唔需要拗嘅就係 Michael Ma， 佢係以保守黨候選人嘅身份出選，佢係靠呢個身份呢一套立場去攞票㗎。而家佢想扮咗為大局而入自由黨政府，呢個係出賣承諾、背棄選民。當然啦，政府嘅宣傳機器就話咁係合法嘅，但我要講清楚，合法唔等於正當。如果當選之後換陣營，係唔需要重新去問過選民同唔同意嘅話，咁選舉承諾就變成廢紙，政治就會變成投機嘅遊戲，民主只係剩翻一個空殼，虛得其名。自由黨話只要得到國會信任就得。我想回應，你係可以按程序湊夠票㗎，但係你保唔翻人民對政治嘅信任。程序可以過關，道德過唔到關。一個社會最可怕嘅係，人人都覺得走數係正常㗎。Michael Ma甚至話入執政黨係因為要做到更多嘢，呢一句先係最危險。佢等於係話邊個有權我就靠邊個，以後任何政客都可以用同一個藉口跳船啦，唔再需要為承諾負責㗎啦。佢仍然覺得自己好啱咩 ？OK 啊，咁堂堂正正辭職補選，再用你嘅新招牌再出嚟咯。咁睇下選民仲支唔支持一個咁嘅人咯？你唔敢做，只係證明你根本就唔係以選民為先，你只不過係以自己為先。我係一介草民，我冇權，但係我係有底線。